我哋到咗我哋今日要嚟睇嘅 LV 展覽嘅地方啦。我哋呢邊咧係 Jubilee 超級塞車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一齊入去睇下呢一個 LV 展覽有啲乜嘢啦。就喺呢一度啦，耶！揾到個入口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度排緊呢條隊，然之後就可以入去睇啦。哇！一個大門入嚟，呢啲全部都係佢個行李箱嚟㗎。呢一個大入口就不得了，呢啲全部都係嗰個皮夾嚟嘅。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就會見到好多歷年嚟佢哋做過嘅一啲皮具啦，都會展示喺呢一度嘅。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啲手袋，好多唔同嘅款喺度，都係一啲比較經典嘅。呢個圓呢個好靚啊！之前都好中意。哇！呢個袋幾特別喎，有個車底啊，好似貨車咁嘅。係啊，轉過嚟呢邊咧，全部都係用呢一個波嚟營造呢一個展廳，幾突出。呢個皮，中式嘅皮。哦，呢度有個皮夾，中間可以打開個。呢個冬天款嘅 LV。呢個係一個好科幻嘅感覺，好靚嘅 colourful。其實咧，呢啲邊呢啲全部都係用銀色嘅袋做出嚟嘅。然之後呢度咧，每一次都會有一個好特別嘅袋 show 咗出嚟。一陣咧，佢就會轉噶啦。哦，出場嘅係一個紅色嘅，同啱啱嗰啲 punky 係一樣，有波點嘅喎，係啦。不過呢個係紅黑色㗎，咁近先認得到佢。我哋咧總共攞到3份禮物啊！好啦，我哋嘅展覽就已經去完啦。大家嚟曼谷嘅話都可以過嚟行下睇下嘅，但係記住啊，呢個咧係要預約，係一定要預約㗎。哇，睇下先，哇，係顏色筆嚟嘅。睇下先，打開後邊，哇，係兩個顏色喎，係 LV 展嘅一個字嚟嘅喎。哦，調轉係喎，綠色字，跟住仲有紅色字，好特別啊！你估？然之後上到嚟電梯呢度咧，佢就直接入咗嚟 LV 嘅鋪頭，咁啊直接可以喺呢度 shopping 噶啦。你睇下幾得色嘅，你擺設得。姐姐喺度畫緊個袋，你小朋友都可以睇得好開心㗎。